Hello，咁我今日咧有啲咩正嘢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韓國一個品牌叫做植基熱，咁佢咧就新出咗一個面霜，就叫做天然翠竹滋潤面霜。咁佢咧有咩特別咧？咁講到明天然翠竹，咁就梗係用翠竹去提煉出嚟㗎啦。咁同埋佢有一樣嘢咧係好特別嘅，咁佢就係咧用咗呢個無水配方。咁咩叫無水配方咧？咁一般嘅護膚品咧都會加入水啦。咁但係咧佢唔係唔加，但係只不過咧就用咗一啲植物嘅精華嘅液體啦，去代替咗水。咁呢啲液體咧都係以呢個高溫去提煉出嚟嘅。咁我哋用之前咧就先將佢裏邊撈勻咗佢，咁撈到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就可以搽上塊面度噶啦。咁咧，其實我琴晚咧就已經用咗噶啦。咁我琴晚用完之後咧，我嘅感覺就係因為佢冇水啦，佢攞嗰啲植物精華去代替咗水啦，咁所以其實佢真係好滋潤嘅。咁我咧就會建議夜晚黑搽，因為佢又一來佢又冇酒精，又冇水，咁所以佢就唔容易就好容即係唔會好容易揮發嘅。咁所以咧夜晚搽咧就會等佢慢慢咁樣吸收就會好啲。咁我琴晚搽完啦，我夜晚開冷氣瞓噶嘛，咁我又唔覺得好乾啊、成啊咁樣咯，即係朝頭早起身咧嗰個感覺咧都係好滋潤嘅。